點解佢叫磅尺唔叫牛頓米尺咧？如果日螺絲鈪上面有油膜咧，同一個磅數，你會拉咗超過咗可能大約20% 到嘅。哇！我自己好中意呢個題目啦，我唔知聽嘅人中唔中意啦。我其實我少少唔中意講嚇，少少唔中意講，但係你講呢啲好聽喎。咁我哋乘唔乘機講個磅尺嗰樣嘢啊？哦，好啊，係嘛？好啊。咦，我哋冇準備喎，直接講啦。係咯。點睇啊？磅尺？磅尺啊？磅尺係磅尺係你師傅咯。你個師傅意思就係你手你唔知自己嘅磅，你磅尺係就有一個。咦？我 show 個磅尺出嚟俾大家睇先。係。有一依準咯，不過而家現世代好多人都用電子磅尺，或者可能以前嗰啲就用彈弓磅尺啦。撳呢張相啦，撳呢張相啦。咁磅尺用嚟做咩嘅咧？咁咧佢就係俾你呢度扭啦，有刻度啦。咁你知道呢度幾多磅？咁你唔同單位嘅呢個就係 foot pound 係咪啊？foot pound 全尺係咯。咁我哋通常其實睇 nm 嘅 Newton meter。日本車係咯。係咯 ，nm 就牛頓米啊。係啊，牛頓米同埋其實呢個可以講喎。係點解佢叫磅尺唔叫牛頓米尺咧？因為易講咯。係啊，我覺得易講。我嗰陣時都咩啊？有個單位係公斤㗎，公斤牛頓。係啊，公斤每米嘅公斤啊嘛。kg 每米啊嘛。我哋平時睇牛頓米咧就係每米嘅牛頓幾多力咯。係啊 ，n 係即係咁樣啦。總之離不開都係呢啲咁嘅刻度嘅。kg 咪牛頓米咯，我知。離不開點解佢叫磅尺唔叫牛頓米？我唔知喎。係咯，就係咯，我就係諗啲鳩嘢。我唔係啊，屌！我覺得純粹係因為簡單啫。簡單啲咯。係啊，即係簡單容易講。呢個係唔通公斤尺就多咗個字啊 ？Torque wrench 係 torque wrench。咁跟住就係扭咗個刻度啦，然後你去有個3分4分波頭波落去，擺落去之後拉到夠磅，佢會響咯。會，其實佢個設計係咁嘅，嗰個都可以簡單用，即係呢個係機械磅尺嚟噶嘛。機械磅尺咧，通常有個螺絲喺下邊扭啦，咁你扭鬆佢，跟住你轉到去你需要到嗰個數據啦，跟住你睇嗰個有啲蛇仔紋啊，佢會去到邊個位？刻度係啊，扭右咧，呢個我唔知扭咗定扭咗就係加1、加2、加3，就係即係可能而家就係10+1、10+2、10+3。咁樣啦，扭到佢啦，扭到上到去20咁樣就即係20就完咗一個圈咯，完咗一個圈啦，就啱啱好。依個有咩？呢個算係好好睇㗎啦，9度啊嘛，9度呢個算係好睇。有啲5度啊咁樣咁下嘅。咁你去到嗰個位你就閂翻緊下邊口螺絲，等佢唔好走位，因為你掹嘅時候有機會走咗。喐到係啊，而且依啲機械磅尺用完之後記得放翻鬆。係要嘅。係啊。係 protocol 係咁，係啊，即係最理想係咁。最理想係放翻鬆佢，因為咧呢啲機械磅尺咧係入邊用彈弓同埋齒輪去做一個模擬一個槓桿。係啊，即係旋轉力咁嘅支點距離啊，同埋施力點啊，咁樣佢先有一個彈弓到嗰個位嘅時候，佢會嗒一聲唔俾你過關，即係唔俾你過磅。你就示意俾你聽係一個機械咁嘅嗒一聲，嗰個係彈弓聲嚟嘅，就係咁樣度一聲，咁就度一聲，你就知道你扭嗰個就已經係嗰口螺絲嘅中心力就係嗰個扭力啦。OK，咁我亦都可以分享一個故事，就係咧我嗰陣時整哈利咧，就有啲位咧入唔到去噶嘛。跟住咧我就揾一條薄嘅薄柄。如果你薄柄咧，即係呢個係一個細薄柄啦，可以插入去啦。你扭嘅時候落個磅尺咧，你搭一個磅尺咧，你係要90度，最好就偏向90度扭嘅。咁咧，佢個中心圓心力咧嘅扭力咧就會相同啦。係。如果你施放咗個力臂太長，係180度，佢就增加咗個力。係就唔係佢嗰個米。呢個係一個小秘技嚟嘅。係啦，冇錯啦。可以做呢樣嘢。冇錯啦。呢個就係磅尺。咁其實咧，我平時咧有啲客咧話自己換油。係。咁其實咧真係冇乜問題嘅，但係我覺得真係買支磅尺更新，係啦，因為驚好多時候唔夠磅就鬆螺絲啊，咁啊扭到成幾扭啦。因為你扭得唔慣啊嘛。係啦，冇錯。你日日扭嘅話就嗱，我知道阿 K 你係會用磅尺嘅，係，我不完全全部用嘅。我明白。係啊。係，但係因為冇計啊，因為我個差異
我哋都討論過。係啊，我哋討論過，唔緊要喺度再講多次啦。咁因為咧，其實係喺呢行入邊個成長環境大家唔一樣啫。因為我以前做廠，咁廠咧就會要求我哋拉磅嘅。咁變咗咧，拉磅咧係喺我嗰個記憶入邊咧係用嚟 remark 我拉實咗呢粒螺絲嘅。係。咁變咗咧，我好少咧，反而好少喺個螺絲度畫 mark 嘅。係啊。哦。係啊，因為我拉咗啦嘛。咁我唔需要再做多個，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唔需要再做多個記號。其實有人講，即係我唔知係咪你拉完磅尺落翻個 mark 咧，一嚟你可以話俾人知你有做過，係。二嚟你當一個 checklist， 係。checklist 就係可能我 fork 頭有4個螺絲，每邊有4個螺絲，我拉完一個點，拉完一個點，拉完一個點。即係拉晒4個，咁我哋睇到1、2、3、4口4口拉到齊晒，你當自己係堂仔得㗎啦。OK， 其實佢係咁樣俾你防錯嘅。係啊，防錯。係啦，咁但係因為我明呢樣嘢，我覺得都有佢嘅價值。咁但係因為的而且確好多車出廠，佢有拉磅啊，但係佢都冇。即係而家大家都明啊，係大家討論下，或者再講一個題外話，講埋啦順便。你拉完磅尺之後咧，私家車多啲嘅，佢有個 angle tight 嘅。即係扭咗幾多磅，扭咗幾多扭力，再加一個 angle 先係完成咗嗰件事嘅。係啊，呢啲係會出現。如果本書都會講嘅。電單車會出現，可能係啲豬仔腳啊。有即係架欄螺絲係有嘅 R3啊嗰啲都有嘅。佢要扭翻個可能一個 quarter 或者2個 quarter。係啊，60度啊幾多度嗰啲，咁呢啲係睇 manual 㗎啦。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如果你唔拉磅尺嘅話，你就要對你自己有9成9信心咯。係啊，9成9信心嘅意思就係，因為而家你香港做車，你可能街邊 ，sorry， 唔應該。係咪即係我啊？唔係，係。佢要快啊，要快，多數都睇唔到。同埋咧，嗰個位咧，對於佢哋嚟講唔係咁重要，或者係真係扭咗10幾年，因為咧，佢有啲位咧係可能你扭落去嘅時候，你會 feel 到佢個鬆緊，因為太多人扭過嗰口螺絲啦，太多人用過嗰口螺絲啦。佢嗰口螺絲咧，其實咧，因為你個廠嗰個數據出廠個數據就係 dry tight 啊嘛，dry tight，佢係全新螺絲 dry tight，新嘅 washer 或者可能 dry tight 嘅意思咧，就係個螺絲牙上面冇油膜嘅，因為你如果螺絲牙上面有油膜咧，大約咧你會同一個磅數，你會拉咗超過咗可能大約20% 度嘅，即係你會 over tight 咗個螺絲嘅。咁所以我覺得，亦都有 YouTube 片拍過係落咗油之後，你會收嗰個磅係會緊啲嘅。但係佢哋有個講法就係 prefer 落油嘅，有啲人係 prefer dry tight 嘅，即係呢個係我唔知啊，係有人咁樣。係嗱，因為其實咧點解要落油咧？咁我哋其實。哇！咁賣大包，講埋啦，是但啦。係咪收錢？因為初頭我諗住分開講㗎，即係我初頭諗住分開講㗎。即係例如落油嘅意思係咩咧？嗱，偈油啦，NTC 即係金牛油，即係防燒黏嘅。嗱，大家唔知知唔知呢？有個 manual 好笑喎，有個 manual 我冇記錯嘅話，有個 manual 叫你扭嗰個 handlebar 嗰個 cap 咧落 2T 油。落 2T 油其實可以用偈油咯。係啊，其實佢個 menu 寫咁樣係。我懷疑咧呢啲位咧就係因為當其時佢寫説明書嗰個係啦，就係一路沿用到今日。係啊，因為你譬如其實你打開部 menu，其實大同小異啊，邊啲內容，即係佢有啲咩 caution 啊，即係有啲咩要小心嘅嘢。我哋之前都研究過 menu，就係日本人嘅 menu 就係啱啱好可能係25 Newton-meter，但係咧哈利嗰啲咧係有個 range 喺度噶嘛。係啊，係啊，即係係啊。所以我覺得係有人扭磅尺同埋有人唔扭磅尺，我都覺得係有啲咁嘅其實有浮動喺度。如果用翻個工程嘅邏輯嚟講咧，工程即係譬如我要呢件嘢嘅硬度係100先夠我個 application 咧，我係唔會淨係做100噶嘛，即係可能會做130個強度。呢個做工程都知啊，通常會放翻個安全係數。其實我唔知幾多㗎，3倍以上，3倍？3倍。安全係3倍以上 ，OK，通用多數都係3倍以上，但係螺絲你當然唔係3倍啦，屌扭10幾年啦，OK，即係你講緊一啲結構上嘅嘢，即係佢過咗嗰個可能加30%，OK，你明唔明啊？即係個安全線唔係喺15嘅 Newton-meter 嘅 database 度，係過咗嗰個就安全，我 make sure 佢就將佢再安全乘3。咁你就要調翻轉頭計口螺絲承唔承受到嗰個磅啦，咁嗰啲係工程師計嘅，而家 AI 都幫你計到嘅。係冇錯。咁嗱啱啱講過，即係會擺啲油喺個螺絲牙度。咁嗱最常見係咩咧？
又最多人拗嘅係咩咧？即係例如火嘴啦，例如鮑魚螺絲啦呢啲。係啊。咁應該點講啊？你自己覺得咧？我自己覺得你如果跟邊套路，咪 follow 你嗰套路，而唔出事嘅話，你出事嘅話，咪承翻個責任咯。係。而你跟書做咧，係唔個責任歸翻本書咯。你明我意思嗎？我明。但係嗱，我或者應該咁講先，點解我哋會決定喺火嘴同埋鮑魚螺絲嗰度落油先？即係個邏輯係咩啊？個邏輯就係因為金屬同金屬之間咧，如果佢熱咧，佢會有種燒黏嘅情況啊嘛。即係其實佢係兩件嘢化合咗之後就會積死咗。嗰個叫 cold welding 咯。cold welding 係嘛 ？cold welding。OK， 我唔記得咯。即係總之會有一個咁嘅現象啦。cold welding 通常係。呢個使唔使開個 topic 講啊？講啊！你講啊！咁兩個金屬啦，無論咩金屬啦，佢其實所有嘅好大部分好多嘅物質都會黐埋一齊。哇！大佬講到好似嗰啲咩啊，嗰啲咩 channel 咁喎。係啊，總之佢咩啊？佢有震動啦、擠壓啦，佢個螺牙咧，佢貼近晒嘅時候咧，佢兩樣物質咧入邊個分子又互相交換，咁佢就變成黐埋咗一齊。化合咯，真係。係啊，佢交換咗嗰個物。嗰個 string 啊，嗰個鏈啊，嗰個物質嗰個鏈啊，佢會交合咗，因為佢擠壓咗空氣啊嘛，佢有壓力就係會令到佢交換咗嘅時候，佢咪同埋熱都關事啦，熱都關事啦，係啊，跟住但係嗰個係佢個 terms 係咁樣講，係咯，係啊個 terms。咁但係反正就係因為呢啲位咧，佢會喺個高熱度嘅位，咁啊更加容易令到佢哋氧化啦，即係有水啊、有氧氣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點解會啲人會拗咧？就係因為 menu 咧就寫火嘴、鮑魚螺絲，唔係全部啦，即係咁總之個 menu 寫 dry top，dry type 就係乜都唔攞啊嘛。咁但係因為我哋又會遇到另外一個務實嘅情況，就係因為我哋係用車嘅，架車係好多環境都會出現。你會拆鮑魚啊？係啦，冇錯啦，咁樣就變咗，或者有水濺入。係啦，咁我自己最其實都係，其實我覺得落油咧最要避翻啲水啊，啲水氣。係啊，保護翻個金屬本身啊嘛。咁然後就係冇辦法啦，去到呢啲位咧，應該點做咧？要靠少少生活經驗啦。即係我一路都係咁樣裝，即係呢個 M8 螺絲。金牛油拉25牛頓米，冇問題嘅話，我做咗咁耐都冇問題，就冇問題啦。係啦，因為我哋依家要 tackle 嘅。有啲人話，有啲師傅話，我隻手咪磅尺咯。佢就係扭咗幾廿年個油底螺絲，佢點知你用嘅油底咩料咧？佢就啱啱好夠嗰個力。係啦，冇錯。同埋我覺得咧，講呢啲事上邊咧，你要了解翻個來龍去脈啊。係啊，即係個師傅20幾30年個來龍去脈就係咁，又點樣同我呢個？嗰啲師傅都難同你講，唔同啊！即係大家睇到嘅嘢唔同，即係你同你老豆講同一樣嘢。或者佢師傅嗰個做咗20幾年嘅師傅係20幾年前佢師傅就係咁教落。係啊，就係咁教咯。係啊，佢亦都可以。邊度有咩料啊，大佬？即係你要考慮翻當其時人哋真係土法煉鋼，就係土法煉鋼咯。佢唔係，如果有理性邏輯啲嘅，佢都可以質疑翻你㗎。係你日本人寫嘅書，咁佢日本。係咁啫嘛，香港咁嘅天氣佢咪準㗎？冇錯，同埋就算我講磅尺，就算個磅尺都可以有誤差㗎嘛。係啊，你有誤差，你有冇入 lab 驗啊？冇錯啦，台灣 lab 驗，有冇香港 lab 驗個磅尺？呢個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值得討論、好值得拗嘅位。唔係都唔使拗㗎啦，即係各施各法，係各施各法。冇賴嘢。總之大家都係唔想賴嘢。其實大家都唔想賴嘢。大家目標就係唔想賴嘢，係啦，冇錯。而唔係因為我覺得方便，我覺得可以慳咗功夫、慳咗時間，係大家都想為件事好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兩個方法都可取嘅。係啊，但就係總之由頭到尾都要記住自己生活緊係一個現實嘅世界咯。係啦，就係冇辦法。係啊，冇辦法。即係因為我哋唔係，我哋而家要解決現實世界嘅問題，我哋唔係喺個我唔係本書度解決冇錯啦咩問題，或者我唔係學習，我唔係考分數。冇錯啦，即係唔係樣樣嘢都係理論上咁好啊。係啊。咁咯，事實總之哇，好充實喎！我覺得我哋講呢刻，哇，我自己好中意呢個題目啦。我唔知聽嘅人中唔中意啦。我其實我少少唔中意講，少少唔中意講，但係你講呢啲好聽喎。係啊，教化世人係咪啊？去 OnlyFans 嗰度要課金。去 OnlyFans 課金係啊。OK，即係我哋啲嘢要擺 OnlyFans 係咪咁嘅意思？